嗱，一刻梗係要影啦。係咪好開心？哇，好靚啊！好正嗰啲空氣啊！好舒服啊！好正味啊！聞到啊 ，Candy？ 草味啊！好正啊！啲植物嗰啲味啊，好正啊！呢個字點讀啊 ，Candy？ 竹梨山，竹梨山點讀啊？有竹梨山。終於嚟到公司酒店大堂。啊！我好中意陣氣味啊！我好中意陣氣味啊！個氣味好舒服喎喂！嚟到咧，即刻係有暖氣。大家嚟咗啦！大家嚟咗啦！係咪好舒服啊？好正啊！個味道好舒服喎！我哋聽日咧，呢度係一個好大嘅 video wall 啊！公司話我哋聽日有機會咧帶到過去睇到呢啲紅葉啊！大家呢個 video wall 好大。就係呢個廣告牌啦。嗱，你睇咧，呢度係好特別嘅。嗱，第一，我哋呢度咧有一個 shower 啦，跟住呢度有兩個 toilet 啦。哇，好清新啊！跟住咧，我哋仲有個咁大嘅露台啊！喂，今次你有冇機會？哇，呢度簡直可以做運動啦！做瑜伽都得喺度。哎呀，我帶張氈出嚟，要去做 meditation 先。要去做 meditation 先。我上次冇露台嘅，今次你好正。哇，你睇到對面。我哋人少少咧，就等會長帶我哋去咧呢一個 hall 嘅 lobby 啦。嗱，我覺得呢度好簡潔啊，好簡潔，好舒服。佢唔係豪華，但係咧，可能你聞唔到個味道啊。但係咧，呢度有好清香嘅味，好簡單，好優雅。好想調轉咗樣喺度啊！其實真係好簡潔，好舒服。係啊，簡潔唔係好多嘢。唔係喎，你知唔知咧？我去山東煙塘好中意佢嗰個 coffee shop 嗰度咧，有個飛啦，有幾個 slogan 㗎。嚟到煙台一定要睇下煙台嘅，上次專門講嗰個。我哋成日都睇到話艾多美嘅叉電啊！終於我嚟到睇到見證咗艾多美真係有嘅叉電，叉完電係咪有幾多分咧？我都好好奇啊！嗰度好靚啊，門口好靚啊！嗨！嗱，今朝咧我哋就最後一日喺聚山啦，我自己就真係好開心，必定一定要再翻嚟，因為睇到老闆真係好有心啊！我自己都覺得好想翻嚟啦，同埋帶多啲嘅 partner 嚟，下次見啦！今日係第3日，晨早6點鐘出發啦！我哋每晚係瞓4個鐘㗎咋，點解都要爭取唔瞓覺要出嚟咧？因為呢度空氣實在太清新，負離子真係好高好高，真係唔可以唔出嚟去睇呢度嘅左右，即係我哋嘅艾多美度假村，真係好感恩艾多美俾到我哋一個咁好環境嘅度假村。我哋係會員咧先好福利啊，仲係香港嘅會員零舍唔同嘅，好似琴日我哋開會咧係香港會員先可以喺度住㗎咋，其他個隊友啦，我哋個隊友咧馬來西亞國家都可以喺度住嘅，我哋住3晚啊，即係台灣、新加坡、歐洲、UK 啊嚟到咧開完會就要走㗎啦，我哋住咗3晚咁多啊，所以我哋香港隊好幸福，你爭取快啲嚟，快啲嚟！好，老闆係當時設立公司嘅時候係真愛靈魂啦，咁嚟到嘅時候真係好感受到咧，從呢個環境啦，竹梨山嘅酒店咧，感受到呢間係一個真係可以洗滌到身心靈嘅一個嘅公司啊，所以嚟到覺得好幸福啊！係啊，呢種樸實無華，但係嗰種美係令到人覺得好幸福嘅，有種愛。咁咧我哋覺得即係本身咧已經係第一時間知道竹梨山可以嚟住咧，已經第一時間咧話同阿蘇琪講，我一定要嚟㗎啦！一嚟到之後咧，唔使走，唔使啦，今日真係唔使走，下次可以六合彩 book 下，我想住多幾日，因為住完之後覺得個人嘅感覺係不一樣啊，個人咧成日好舒服啦，即係個地方好舒服啦，同埋個人咧係更加清醒啊，知道自己個前面係想點啊，所以回覆翻會長嘅初心啦，係艾多美點樣經歷呢條路啦，咁我都同佢一樣要感受一下先，咁所以大家一定要嚟，因為咧你嚟咗之後咧可能又係唔捨得走啊，正如好似艾多美咁樣，用我就翻唔到轉頭，所以一定要嚟，下次見啦。好，真係啊，大家咧一定要嚟，你睇我哋咧連續3日啦，今日我哋喺度第4日啦，5點幾翻起身，平時我係每6點翻起身嘅，我哋都一齊，其實而家未夠7點啊，香港時間未夠7點啊，我哋都可以5、6點去就係為咗咁見咁靚嘅紅葉啦，仲要係結霜嘅喎，係啊，結咗霜嗰啲紅葉，係啊，點埋啲，真係點埋啲，唔會，哇，結曬霜好靚嘅，就係為咗睇呢啲啊，同埋大家呢度真係咧好舒服，呢度咧吸收到好多天地嘅靈氣，係啦，諗嘢都唔同啲，我哋翻去咧就團隊大爆發㗎啦，感謝主，期待係啦，煙台竹梨山，期待有你啊，大家一定要嚟一下先。不過我想講咧，其實呢度咧係好遠嘅，我哋其實咧喺坐車嚟呢度咧都幾個鐘頭嘅，但係我哋諗下10幾年前老闆喺呢度發跡喺度開會，啲人都願意咁樣嚟，其實呢條路係唔容易嘅，真係艱辛嘅。所以如果今日你做緊艾多美，你仲係覺得未夠艱辛，咁即係你距離呢個成功咧仲有啲路，所以你咧要俾自己艱辛啲嚇。咁我哋下次喺竹梨山見，拜拜，下次一定要嚟啦，加油！